夫啊掹到彈下嘅人啊，咁後邊保捷你應該俾佢走好，上次都係咁開始俾佢走，只馬今日上晒口嘅睇咩？咁啊，然後哈哈笑咧，跟住奇才咧，大天意啊出閘慢啲咧，騎幾步上嚟啊，挺秀咧，而家係鏡頭最後嗰隻，咁啊後邊仲有彩雀嘅木瓜同埋佳能咁樣嘅，咁啊而家前面快樂100咧自己做個時速咧，當然係唔係好快啦，後邊閘馬咧隻都流到彈下㗎啦，你睇下後邊嗰隻真功夫啊，扣到條韁繩幾短啊，跟住咧快樂100個尾咧都彈下嗰個人啊，咁啊後邊跟住嘅咧，然後咧仲有隻茂麗山莊就喺外檔嘅，最後啲大外檔啦，保捷呢度留唔住啦，俾佢湧出嚟啦，咁啊湧近啲，咁啊後邊內檔呢有隻大天意啊，中間有隻哈哈笑奇才，亦都喺外檔度騎幾步上嚟，然後挺手咧亦都走內檔嘅，咁啊最後啲都咧彩雀啊、佳能啊、木瓜二世啊咁樣嘅啊，就嚟轉完呢個爆炸彎，你見到大外檔隻佳能啊、彩雀啊，喳下聲上緊木瓜二世，而家包緊尾嘅，喺前面度放頭嘅，仲係呢一快樂100啊，帶嚟大概1個馬威真功夫，而家攞咗出嚟外邊，保捷喺中間上啊，裏邊咧就有隻茂麗山莊一閂埋去，哎呀閂唔到挺手個位啊，挺手咧而家掹住大天意喺內檔衝上嚟，大外檔仲有隻佳能喺前面度放頭嘅，仲係呢一快樂100挺手俾佢揾到個位，咗聲咧喺中檔指咗出嚟先，快樂100仍然守於呢個地位，大天意喺內檔咧又騎落反應啊麻麻地喎，俾人頂住咗，大外檔上嚟有隻佳能啊，後邊仲有哈哈笑啊、茂麗山莊嗰啲挺手第一，快樂100第二，佳能第三，大天意跑過第四㗎。嗱睇到個慢鏡頭啦，呢度快樂100仍然係佔先嘅，呢度茂麗山莊同埋挺秀咧就係爭嗰個位啊，挺秀嘅勁度好啲，一個個啫茂麗山莊咧就已經咧擠咗出嚟咧，守住呢個第二位㗎啦，裏邊有隻大天意，外邊上嚟咧仲有隻保捷啦，真功夫啊冇乜滯咯噃，佳能喺大外檔嗰度斜啲攝埋嚟啊，然後先至係哈哈笑啊、彩雀啊、奇才啊嗰啲馬嘅，挺秀呢度出咗頭啦。所以第二位嘅仲係呢個快樂100，佳能而家喺外檔嗱聲上啊，茂麗山莊喺中間又騎翻大天意喺內檔，後邊哈哈笑咧而家揾到位咗聲上緊啦，同埋呢個彩雀啊咁樣，然後先係保捷啊、真功夫、奇才啊、包尾木瓜二世嘅第一名係3號嘅挺秀導人派咗係86個8，位置派咗係29個半，第二名2號快樂100位置係52個8，第三名5號佳能位置派咗係30蚊，第四名係9號嘅大天意，連人位2搭3咧783個9，三重彩呢12491蚊，時間係1分39秒3。雖然快樂100輸咗，但係馬輝都騎得好好嘅場馬，一出閘知道俾隻馬自己走發揮，一路都即係冇阻攔過隻馬。呢隻馬就1連3次第尾㗎啦喎，今次突然跑過第二喎，所以即係咁冷。呢把經常演出都唔係咁準㗎啦，不過今次馬輝好似特別能夠適應佢啲咧，我覺得。就邊個騎佢都唔係咁準㗎啦。挺手拉出嚟就係好靚隻馬。咁今日咧佢都發揮到隻馬贏隻馬。保捷咧今日急咗啲咁多，我覺得。有汗，有啲汗，同埋咧曾經一度都流得好緊要。咁嗰度唔係流得太緊要咧，老馬就越早走，不始終好難講。有時話咧。如果話俾你聽，隻馬最好唔好出頭字，唔係隻都係咁樣嘅，到時都會變嘅啦。上次羅富全啊轉彎，啱彎角度就出頭先啦。係啊，自己帶出嚟等你追嚇，即係佢走先過你一步嘛，大家鬥大步攬嘅啫嘛。嗰陣時佢係唔及呢隻馬，但係希望掹得到咁解啫。咁好似跑馬地好過沙田喎，呢隻馬跑。保捷上一次贏都係沙田喎。咁啊，但係咧就覺得應該轉入直路嗰度，上次都係咁樣嘅啦。可能即係留翻等你個愛將羅富全出嚟，都唔係嘅，呢隻馬咁老嘅馬。夜馬得啦，你難得呢隻馬仲有咁嘅狀態啊！不過今日佢原來喺第3嚟嘅隻馬都會唔會馬輝害鬼死佢哋咧？一出嚟一聚咁聚慢咗個時速，成扎有邊彈下咁。係啦，冇辦法啦。馬輝放快啲，佢好走啲啦。呢場馬如果馬輝狂放咧，好似今日會近。但一流咧，佢隻馬咪要流力流啦。一流力流咧，變咗有啲咁多，即係你老馬唔可以即係喺度嘥到咁多力㗎。越放得快咧，佢輕鬆啲追住咧，佢隻馬翻嚟又係咁大步咧，你後邊啲追後勁嘅馬咧冇咁易追啦。今日都係馬輝呢樣嘢，冇錯。害鬼死啦，馬輝。不過佢又自己跑得好啊，真嘅。佢係跑得好嘅，佢起碼將自己嗰方面做好咗嘛，係嘛？有冇咩賽後報告咧？呢場咧哈哈笑咧就兩番受阻嘅，喺轉入直路嘅時候咧就喺茂麗山莊嘅後蹄咧就因護空位前進咧疾步，咁啊到最後200位咧又喺保捷同真功夫之間咧又要疾步咧係另取空位前進嘅。另外奇才咧就送去俾獸醫檢查喎。啊！呢隻馬得奇才真係跑得好曳嘅，即係唔覺得隻馬可以話有稍為接近咁步見下喎。啊！自信馬房啲馬又俾告東尼跑都第一次啊！怪。好啦，睇埋直路鏡頭。好，第一入直路嘅時候咧，仲係呢個快樂100佔先啦，跟住後邊外檔上嚟嘅咧
你睇隻茂麗山莊同埋挺秀啊，挺秀咧俾人頂住咗個位㗎啦，喺呢度咧可以泵開咗隻茂麗山莊咧閃咗出嚟嘅隻挺秀，咁啊然後咧就真功夫啊，外邊寶捷啊、佳能啊、哈哈笑啊咁樣，然後先係彩雀。嗱喺前面見到咧擠咗出嚟咧隻挺秀已經，咁啊快樂100首於呢個第二位大天意亦都來檔咧都冇乜位上㗎啦，都係第4嘅。好啦，6場賽事講完啦，休息陣仲有2場啫。